喂，係我啊，晚上好啊。咁咧，我上條片講到即係叫啲女仔後生啲結婚生仔啦，係嘛？咁其實呢樣嘢係錯嘅，即係老實講，我覺得徐子淇啊、章澤天嗰啲都係錯誤嘅，即係真係唔應該咁早結。佢咁早結，淨係揾到呢啲級數嘅男人。如果佢遲啲結，應該就我覺得會揾到 Elon Musk 嘅。咁你見到好明顯，佢哋兩個達唔到呢個標準啦，就因為太早結婚咯。咁同埋早結就早離啦，係咪？你睇下幾時離婚，係咪先？加上我身邊識嘅大齡嘅，都唔大齡嘅，即係優質男人啦，咁都係中意即係30幾啊、40啊呢啲女人嘅，咁貪佢可以驅風啊嘛，係咪先？即係佢天然帶有呢個驅風屬性。即係冬天都 OK 嘛，即係而家容易入風啊嘛，係咯。咁同埋最緊要啦即係你哋人生經歷夠啦，有智慧啦，係咪？有智慧嘅沉澱啦，一開聲一打字就覺得你好有智慧。咁呢啲係我覺得都係後生女仔比唔上嘅，講真嗰句咁再加上你哋都認定咗，即係真係嘅後生咁就容易離婚啦，係嘛？你哋千祈唔好聽啲風水佬講啊，唔好聽啲堪輿學家講，佢哋叫你哋早啲結婚啊！即係一定要咧拉到越後越好同埋我覺得就生仔嗰部分咧，因為都收地經㗎啦，講真，咁唔緊要嘅，而家科技先進啊嘛，咁你揾到個優質男人未？人工受孕咯，係咪？代孕咯，咁如果排唔到卵嘅，咪買卵咯，係咪？最緊要個男人課金，最緊要係咁啫，係咪？即係優質男人，我就覺得真係中意啲年紀較大嘅，即係都話你哋有智慧，同埋你哋有經驗，咁就對於即係青春嘅肉體其實好膚淺。咁其實越優質越有智慧嘅男人咧，就越唔中意青春肉體嘅，就即係真係中意智慧嘅，係啦。咁你哋所以說服咗我。咁條片因為都出咗街啦，我就唔 delete 啦。咁你哋可以喺嗰條片繼續留言，即係教翻 turn 翻正。而家啲女仔就千祈唔好早結婚咯，即係最好就係你畢完業啊，出嚟做下嘢先啊。即係30，我覺得35左右開始揾咯。咁40頭應該都 OK 噶啦，即係可以揾到類似 Elon Musk 呢一類嘅男人。咁50幾歲咪即係再嚟第二婚咯，係咪先？大家都有智慧嘛，即係年紀越大越有智慧，呢樣嘢我好認同嘅，真係嘅，即係你哋講得好啱咁我就冇用啦，我又老又冇智慧即係你哋係有智慧，我真係冇乜嘅。咁大言不慚咁而家你哋就即係幫我糾正翻咯，最緊要係即係令到而家啲後生女唔好咁黐線走去結婚生仔即係最好等到真係30幾先咯，30幾40先諗呢一樣嘢咯即係傻噶嘛，蠢噶嘛，後生嗰啲係咪先？我覺得老女人就特別叻，特別有智慧咯，同埋人生經歷夠啦，最緊要都係。咁由於真係我都講唔到再更加多嘅嘢，我唯有同我個仔講咯。頭先我話嗱，即係我哋第時咧就唔好同人爭，我哋就揀翻啲年紀細些少嘅，因為佢哋冇人要嘅，都好慘。咁因為即係你都知啦，大齡剩女係都幾多人搶嘅。咁即係你個質量唔係咁好我同我仔講，你個質量唔係咁好，咁我哋揀翻啲後生啲咯。